已經幾日冇錄素材，因為我又去咗炒散兼職啦。雖然今日都係要去兼職，但係我朋友魚蛋約咗我去食拉麵。咁我前幾日都啱啱好食咗拉麵，所以朋友一場都係陪佢食啦。依家出發。食拉麵之前，梗係要買杯檸檬茶做搭配啦。呢個係我食拉麵同埋螺絲粉嘅搭配。依家都未到12點，已經開始排隊啦，好緊張。好耐冇見魚蛋啦，佢食拉麵我前幾日先食埋，真係咁都出嚟陪你食。今日食呢一個龍口，前幾日先食咗黑雪，是不是上錯啊？是不是上錯了？真的不是我們的。食拉麵一定要落芝麻。完美搞掂，魚蛋已經開始食第2個麵啦。魚蛋可唔可以請我食個麵包啊？食咩麵包？唔知喎。超過5蚊嗰啲唔食得。低於10蚊我唔食喎，我嘴好刁喎。買個麵包翻去陣間叫咖啡飲，配住食。有咩啊？魚蛋可唔可以請我食個摩卡？要2個摩卡。摩卡是嗎？請我食係嘛？可以啊。知道我這裡來就可以了。多謝老闆請我食銅鑼燒啊！摩卡我最中意。魚蛋話翻屋企打機啦，我就要去炒散。帶住一杯飲料，一個銅鑼燒翻工，陣間可以食。俾大家睇下今日嘅東山口狀況啊！依家係下午準備2點鐘啦，依家落住小雨。翻工啦，翻工啦，勤勤力力有一日啊，冇理人哋咁多。又有門早晨啊！依家係早上差不多9點幾啦。咁今日嘅主題係去幫我老豆整備一下佢嘅車輛啦，然後下午同一個網友喺屋企拍攝啦，大概係咁啦。依家準備出發，依家要去白雲整車，俾大家欣賞下我老豆新整嘅呢一部車啦，好似係一部7座車嚟。咁今日最主要整咩項目呢？就係電動尾門，然後行車記錄儀，仲有呢一個擋板，好似係出發，哇，很炫酷哦！唉，係咪所有人一上車都會哎呀一聲嘅？說時遲那時快，依家已經過咗嚟整車度啦，依家喺度整緊電動尾門。呢度起碼整翻1頭半個鐘喎，大工程我又有冇坐出嚟望住佢慢慢整。今日一早出嚟早餐都冇食，叫咗杯咖啡同埋一個麵包過嚟，一邊睇住佢整一邊食，有冇 feel 啊？你覺得？又有門到咗啦個早餐，哇！呢個朱古力可頌有啲 feel 喎，好 Q 大個啊！然後飲一杯凍拿鐵，呢個搭配得唔得先？呢個可頌有我塊面咁大。呢個套餐優惠落嚟26蚊，你覺得平定貴？我覺得性價比好高啊！呢個搞咗差不多2個鐘，個尾門裝好啦，有冇 feel 啊？感覺都可以㗎啦，收檔啦，返屋企。
平價美食豬雜湯、牛筋丸河粉，15蚊，經濟實惠，舒舒服服，食佢。飯後飲杯檸檬茶，爽過做神仙啦，又有忙，準備去接我嘅網友啦。Hello，係成功會面，依家去我屋企啦。返到屋企啦，陣間準備分享呢幾張黑膠。幫手招呼下客人啦。啱先已經影咗一輪啦，分享咗方大同嘅幾張黑膠啦，有 Timeless 15、西遊記冇上架，仲有幾張介紹下。Diageo 呢張都係佢嘅名盤嚟嘅，我相信好多中意 New Soul 嘅人咧，一定會聽過。如果你冇聽過，而家就嗱去聽。係啦，事不宜遲。好，跟住呢張介紹下。呢張嘅話咧就唔係Music Q Soul Child 嘅佢嘅首專，但係咧應該係佢最經典嘅名盤啦。佢得咗好多獎嘅，而且入邊嘅話都係佢將傳統同埋當時嚟講嘅傳統同埋一啲新嘅曲結合埋咗，打破咗當時成個市場都係嗰種男情歌嘅一個現狀喎，係一種即係佢一個先例嚟嘅，真係推薦下大家快啲去聽。係。好，咁我哋呢個分享視頻呢，遲啲會推出㗎啦，大家記得收睇啊！有冇趁今日天氣好，同隊友出去影相。我哋今日準備開車過去番禺嘅一個基地嗰度進行影相，唔知今日影唔影得晒？今日影唔晒，聽日就繼續影。說時遲，那時快，已經轉戰到番禺長隆附近嘅一個地方影相。哇！今日天氣真心唔錯，睇下。可惜過幾日又要即將迎來雨天啦。呢個地方影相我十分鍾意，因為佢入邊啲景都幾唔錯。有冇食個麵包先咯？準備開工，勤力嘅一日。今日要影嘅衫，開工啦！有冇？今日嘅陽光有冇 feel？呢度景色幾唔錯咯。依家我哋上咗嚟2樓影相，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室內 feel？天氣好，可以望到窗外嘅綠植。呢度有一大塊落地玻璃，哇，幾有 feel 啊！如果依家手上有杯咖啡，靜靜地咁望住窗外，又有門中場休息，食返一個下午茶。呢個套餐好似係20零蚊，凍奶茶、菠蘿包、靚菠蘿包、炒滑蛋、靚火腿。有时候我们都总有你的存在，有你我的爱，我们是对方身边的人，奋不顾身，难舍难分，不是一般的人。收工啦，又有忙，我哋聽日繼續過嚟影，所以聽日個 vlog 應該係同今日差唔多水平嘅。Peace out，依家去食飯。又有門，我依家做咗阿珍嘅助理啦。明星一般都係坐後座，司機就喺前邊開車。You feel me？出發。
又有門，我哋今晚過嚟四海城。阿珍話想食呢一個泰國菜。阿珍話佢好想食泰國菜啊，所以我陪佢嚟食呢個。佢指定要點嘅木瓜沙律。我真係好中意食木瓜沙律，我喺泰國都要食木瓜沙律。泰奶配吐司呢個搭配覺得點啊？你哋？又有唔食先。一個靚靚嘅通菜少不了。呢個套餐仲有奶油蝦、豬頸肉，得唔得？返到屋企啦，沖個靚涼，睇部電影或者剪片。哇！又有門，今日天氣好有 feel， 綠樹、藍天、白雲。我哋依家去食個靚飯，繼續影相。又係熟悉嘅拍攝場景，今日好似比琴日多人一啲。準備開始做嘢啦，又有冇勤勤力力有一日 ，please 上鐘上鐘。我嘅部分呢就差不多完成啦，依家等阿珍自己喺度影下。收工啦，收工啦，有門。今日影得唔係好多，依家準備翻屋企。我俾大家睇下今日嘅天氣真心唔錯。你睇下嗰度，後邊嗰個雲幾咁靚。今晚諗住去踢波，又有門做呢個康復訓練。不過我要首先將部車開返去白雲先，同我老豆食個飯，再出去東湖地鐵站附近踢波，大概係咁啦。返到嚟白雲啦，樓下嘅綠植幾有 feel。依家等緊我老豆落嚟，同佢準備去食飯。Feel me？ 買咁多配件係咪準備落去砌 F1 啊？講嗰陣先。緊要喎！唔知以為你去比賽啊？搞到部車好似嗰啲烈火戰車咁。睇住熱喎，跟住老細去揾食，輕輕鬆鬆。點咗一例牌碌鵝，將個豆角小炒肉，大概係咁啦，簡簡單單。Later 食完飯出嚟個天仲未暗喎，有 feel。睇下嗰邊今日啲雲都唔錯，舒服喎，老闆坐後座。依家開車去地鐵站，陣間俾翻部車我老豆。今日個天一直都好藍，你睇下，依家仲未日落，有 feel 有 feel。依家坐車去東湖啊，唔知會唔會遲到呢？已經到達今晚嘅足球場地，好耐冇嚟呢度踢咯。唔係你叫我，我都唔嚟踢啦，你知唔知？我係俾面。你睇，次次嚟都有請你飲，你幾時送套衫俾我？即刻就唔認人啦！